好，同學仔歡迎翻嚟學定先 channel 啊！又係我你嘅學定先老師林豐成，你哋好 OK。今日咧我哋去到我哋免費呈分時加油站嘅第2堂咯噃 OK。咁你記住啦，就話每逢星期五嘅時候，今個月5月份啦，林豐成都出條新嘅影片同埋筆記俾大家，去到同大家溫書溫翻晒我哋嚟緊啲呈分時嘅重點 topic OK。咁今日教乜嘢咧？今日講嘅 topic 就係叫做分數、分率、乘法嘅位置 OK。好啦，咁好多同學仔就話啦，阿 Sir 分數乘法我聽過啫，咩叫做分率啊 OK？ 分率呢個字學校老師好似冇講過喎。好啦，咁你要擘大你嘅眼睛，撐大嘅你個鼻哥窿，擘大你個口，豎起耳朵聽清楚啦，咪 OK？ 好啦，嗱，如果咧你係跟開我嘅同學仔，你應該對於分率呢樣嘢係非常之咁熟悉㗎啦。咁但係我相信啦，我哋咁多位學定先觀眾未必一定跟我啦 OK 係咪？你哋可能會喺學校聽老師教嘅時候就話啊，分數乘除法咯，咪應用題咯，我冇聽過咩叫分率喎。咁你要留心聽住啦，同學仔。分率呢個字係超級無敵咁緊要㗎，尤其是喺分數乘法入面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條影片開始之前咧，我哋先學識咩叫做分率先 OK。嗱，分率好簡單啫，我舉個例子啦。而家咧 say 我當啦我畫落去啦 OK。呢度有一個光頭林豐蛇啦 OK， 一個兩個三個四個 OK。好啦，我有4個光頭林豐蛇喺度 OK， 然後同你講啦，喂，這裏咧有1/2 OK， 有1/2咧，佢係是咩啊？佢係非洲人血統 OK 係啦，非洲人嚟 OK 係啦。林豐蛇都好多版本，有非洲人版本啦 OK， 泰國人版本，有法國人版本 OK。好啦，我同你講，佢有1/2係非洲人，我俾大家2個選擇，你睇下邊個説法啱咯喎 OK。有同學仔話啦，哦，林豐蛇1/2係非洲人，我知啦，即是話咧。第一個林豐蛇入面，佢有一半係非洲人嚟㗎，另一半咧就係其他人嚟㗎。OK， 好啦，咁另一個説法就係咩啊？喂，唔係喎，1/2，即係話我應該將呢度分開做2組，而其中一組會係非洲人。OK， 好，同學仔，咁2個説法講完啦。你哋覺得邊個説法講得啱啊？第一個説法啊，定第2個説法？嗱，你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下嘅，係啦，睇你啱唔啱啦。好，開估未？3、2、1，好，正確答案。咁梗係第2個説法啦，大佬啊！我點樣半個非洲人咁恐怖啊？係咪啊，同學仔？我哋唔會咁樣理解嘅。1/2係非洲人，大佬 OK， 我點樣1/2啊？冇㗎，原來1/2係咩意思啊？即是話，我哋係講緊呢4個林豐蛇入面，我將佢分成2組嘅話，其中有一組會係非洲人，剩低嘅可能係泰國人。OK， 係啦，咁我哋就咁樣做一個判斷嘅，明唔明白同學仔？所以你記住，分率呢樣嘢咧，最簡單最容易辨別嘅方法就係話，望一望佢有冇單位。OK。嗱，我哋要話啦，大多數嘅分率，大多數啫 OK， 都係冇單位嘅，所以見到冇單位嘅分數，你要着燈。呢個記住，絕對唔係一個實數嚟㗎 OK。如果唔係咁講嘅話，1/2嘅話，你真係將林豐蛇剁開一半㗎啦，分2份攞1份出嚟㗎啦，冇咁恐怖啊！分率咧，記住，我哋話冇單位啦，同埋咧佢係一個咩嚟嘅？佢永遠只不過一個比例嚟嘅啫，同學仔。並唔係一個實數嚟嘅，得唔得？係一個比例嚟嘅咋，所以變相你唔需要去到話覺得哇1/2咁奇怪嘅，即係點啊？我同你講呢班有1/3人係男仔，咁點啊？唔通我真係畫個人出嚟嚇？跟住再點啊？剁開3份，哦，佢呢橛1/3咧個頭殼頂係男人嚟嘅，跟住佢塊面同埋佢個身咧就女人嚟嘅。有冇可能啊，同學仔？咁梗係冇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1/3係講呢班人入面，我分開做3 group 人，而其中一 group 會係男仔咁解，剩低嗰2 group 係女仔，明唔明白啊 ？OK， 所以分率永遠只不過係一個比例，而唔係真係叫你將個人劈開2份，劈開3份，我哋冇咁恐怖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所以望清楚 OK。咁你會問啦，喂，林豐蛇啊，咁你頭先就話咩佢係比例咁樣，咁我點知佢實數係幾多啊？即係例如話，哦，而家咧我有1000粒糖啦 ，OK， 1000粒糖啦，
有1/2係壞咗喎，咁我點知啊？咁其實最簡單嘅方法就係話，你將1000粒糖去到乘翻1/2。OK， 我哋將我哋個總數去到乘翻我哋呢個嘅比例，我哋就可以計算得到，原來有500粒糖咧係壞咗噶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我哋咁樣去乘出嚟嘅。簡單來說，我哋一個小小嘅口訣，就係將我哋嗰個嘅總數去乘以我哋揾緊嗰樣嘢嘅份率，你就可以計算得到佢哋嘅實數實質係代表住幾多啦。即係例如話1/3係男仔，唔係將個人剁開3份，然後係講緊原來有9個人係男仔嘅，因為全班有27人咁樣，你會得出一個實數嘅同學仔，明唔明白？而你要幫我記住一樣嘢就係話啦，基本上所有嘅份率題目咧，我哋都係用緊呢條公式去處理㗎啦，係所有題型都係咁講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得嘅話咧，我哋試一試做咯喎。例如話第一條，喂，媽媽買咗6又1/8公斤嘅牛肉啦，食咗3/4，食咗3/4，呢條係第一樣嘢，同學仔有冇單位啊？冇單位㗎，所以着燈啊，唔該望住啊，呢嚿嘢 no 單位㗎，佢冇單位，所以佢係一個份率嚟嘅，同學仔得唔得 ？OK， 而一個份率嘅時候，我哋呢個係咪實數？係咪就咁減佢啊？唔係減啊，唔好見到吃佢就減啊！人哋係問緊你呢度所謂食嘅3/4係代表住幾多公斤，得唔得？所以你做嘅好簡單，就係將呢度嘅6又1/8，我哋嘅總數去乘翻我哋揾緊嗰3/4呢個嘅份率，我將佢兩者相乘咗佢，我就會計算得到佢到底食咗幾多公斤。明唔明白我講乜嘢？OK， 都係總數乘翻我哋所揾嘅份率就可以啦，得唔得？咁第一條係一個超級簡單例子啦，係咪？咁當然老師會有少少變化㗎，例如問你乜嘢啦？咁今次阿哥食1/5，阿細佬食2/3，問佢哋總共食幾多？咁你揾啲咩啊？你揾佢哋總共食幾多？你咪計咗佢總共食幾多嘅份率先咯，因為呢兩嚿嘢都係冇單位㗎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你咪先將個1/5加個2/3括住佢先咯，呢個咪就係我哋所求嘅份率咯。我哋想揾到佢哋食幾多粒牛奶糖嘅份率啊嘛。and then 我點將佢變身啊？乘啲咩俾佢？係啦，乘翻佢哋嗰個嘅總數 ，yes， 乘翻45，你就記得到啦，同學仔。我相信大家答得到嘅，所以送個特效俾大家啦。喂，同學仔，你答得真係好啊！封 B 俾個心心你先。好啦，飽晒 OK 係啦，同學仔明白未 ？OK， 好啦，咁所以人哋問你一樣嘢就乘一樣嘅份率，問你兩樣嘢就加埋佢一齊乘以我哋揾緊嘅份率。OK， 好啦，仲有款題型嘅變化嘅喎，例如第4條啦，問你乜嘢啊？峰峰小學咧，全校有400幾人啊，男生佔咗3%，女生有幾多人啊？吓？咩叫問女生啊？咁其實同學仔，我哋一間學校一係得男仔，一係又得女仔啊！你會唔會有外星人喺呢間學校度啊？冇噶嘛，大佬係咪？咁所以簡單嚟講啦，我哋試畫幅圖啦。呢度係3%，這裏是男生，咁即係話剩低嘅呢堆，咪就會係女生咯，係咪？咁即係簡單嚟講，其實呢隻問法就係問緊你叫餘下的嘅題型，得唔得？咩叫餘下的題型啊？你望樓上嗰條，呢個咪餘下咯，見唔到啊？老師係可以好好人哋俾個餘下字眼俾你，亦都可以唔好人哋俾一個叫做陰濕啲嘅講法，唔問你餘下，我問你女生咯。咁但係你個腦袋自己 get 得到，原來女生就係代表住餘下咁解，得唔得？咁餘下點做啊？望住呢幅圖啊，我想問呢個夾埋有幾多班人啊？呢個有一班人嚟噶嘛，係咪？呢個叫等於一班人啦。跟住男仔佔咗3%，剩低嘅女仔，佢哋夾埋係1，咁即係點啊？3%加唔知幾多就會等於1，係咪？咁我調翻轉可以點寫啊？就係將1
去減走翻3%，咁我剩低嘅咪就會係女生嘅數量咯，明唔明白？所以我哋去到做嘅時候，原來咧女生嘅份率係點啊？就係叫做括弧1減3%。今次求啲咩啊？求女生啊嘛，咁咪揾翻女生嘅份率咯。OK，and then 我有佢份率咯喎，我點樣將佢轉翻做人數啊？就係將1減3%呢嚿嘢乘翻432嘅總數，明唔明白？OK， 咁樣去處理嘅。咁所以記住啦，我哋每一條題目，不論題目如何變化都好，我哋所做嘅嘢都係總數去乘翻我哋所求嘅嗰樣嘢嘅份率，得唔得？我問你餘下嘅，未乘翻餘下嘅份率咯。我問你夾埋嘅，未乘翻夾埋嘅份率咯。我問你就係食幾多啦，未就咁乘翻食幾多嘅份率咯，同學仔，得唔得 ？OK 嘛？OK， 咁臨尾提到一樣嘢就係話啦，送多一個口訣同技巧俾大家。OK， 嗱，可能考試夠你一命㗎，就係話啦，考試嘅話，如果你可以嘅，好似我咁畫幅圖出嚟，你能夠推斷到一個叫1減3%嘅。如果你考試真係哇，我搞唔掂啊 Sir， 我真係突然間個腦閉塞啦，咁你可以嘗試下背我以下呢個口訣，就係話見到餘下嘅字眼，你可以幫我做1減前份率。基本上所有餘下嘅題型，你只要幫我減走前面嘅嗰個份率，就會揾到我哋剩低嘅部分啦。即係話減走咗前面嘅8%男仔，你就揾到剩低5%係女仔啦，得唔得？呢個口訣可以幫我背一背咗佢。但我嘅建議聽清楚啊！我建議你係你可以用技巧，但用之前唔該畫一次幅圖先。OK， 跟住你就理解一次就，哦係喎，真係減緊嗰嚿嘢喎，咁我咪做一次1減前份率咯。第二個情況係咩啊？你考試真係考到我腦閉塞啊，我諗唔到嘢，我好驚住啊，我唔知點算啊。咁去到嗰刻嘅時候，你就真係可以就咁嘗試下用呢個嘅口訣，睇下幫唔幫到你，得唔得？咁但係呢個真係去到最後情況，最危急關頭先好咁樣做啊！否則我建議大家都一句，唔好死靠技巧，我哋靠個腦袋去消化、去畫圖、去理解嘅，得唔得？好，如果 OK 嘅話咧，我哋去到後面第2版啦，我再講一條啦。呢度第6條，小敏 ，OK， 小敏好靚女㗎，小敏咁嘅樣㗎 ，OK，你聽過幾靚女嘅？係咪好靚女咧？唔係啊 ，OK 咁算啦。好啦，小敏咧上年嘅身高咧就係140厘米嘅 ，OK 好啦，睇一睇先啊，身高係140厘米，OK 好啦，咁佢就話咩啊？佢而家嘅身高咧就比起上年增加咗14%。問你今年身高係幾多？我想問係咪就咁140乘以14%啊？嚇，啲同學話。14%冇單位咁未份率啦，咁份率乘翻總數咪啱啦。同學仔答得啱唔啱啊？同學仔唔好再錯啦，再錯我就頂唔住啦。係啦，再錯我頂唔住㗎啦。OK，梗係錯啦，大佬啊！喂，你自己試下諗下，你寫緊啲乜嘢？你140厘米，如果好似朱錦春河咁講，乘以14%，即是話咩啊？你上年都仲140厘米咁高，你今年得翻10厘米，你邊做隻螞蟻啊，大佬？你邊度縮水縮得咁緊要？得翻10厘米喎，大佬，你縮水咗14倍喎，有冇可能啊？咁梗係冇啦，係咪同學仔？所以唔該，你記住一樣嘢啦 ，OK？ 我哋喺做嘅時候，你諗埋個答案嘅合理性去處理啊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啦，我哋呢個寫法一定錯硬噶啦。咁即係點做啊？或者咁講啦，其實呢嚿係咩嚟㗎，同學仔？我哋可唔可以理解到啊？頭先我哋話，我哋乘緊啲乜就揾緊啲乜啊嘛？呢14%係代表住乜嘢？我想問，代表住我哋增加咗幾多係咪？咁即是話原來140乘以14%呢個咪就係代表住我哋今年係增加咗10厘米咯，所以佢嘅身高係咪得翻呢10厘米啊？唔係，佢係加咗呢10厘米，所以第一個寫法你係可以寫140，你原本身高仲喺度啊？仲喺度噶嘛？你係去到加咗呢一橛嘢，所以夾埋一齊會叫150厘米，明唔明白我講乜嘢，同學仔
OK 係咁樣處理㗎。呢一隻寫法應該係大部分老師教你嘅方法嚟嘅。OK。好啦，呢個應該大家明㗎啦。咁但係我想教大家一招勁多少少嘅方法。OK，咩方法咧？就係話啦，嗱，我講明先啊，戴定頭盔先啊。OK，有啲學校老師話係唔俾咁寫嘅。OK，係啦，咁但係我有啲拗頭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我照教大家先。因為呢個方法咧，其實去到6年班嘅時候，到時你學百分數、百分率嘅位置咧係有關聯嘅。我想大家今年學咗呢一個方法先，咁到時6年班咧會輕鬆好多。多一句，我教你嘅嘢，我唔希望淨係教你今年，我希望可以有鋪排教埋你明年嘅嘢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多一句啦，臨尾老師俾唔俾用啲話咧，就睇翻學校老師要求啦。咁啊正常以我所知啦，OK，同學仔翻嚟 feedback 就話大部分你當8、9成老師都 OK 噶啦。如果你老師真係唔俾咧，咁就用翻呢招啦。OK， 好，我哋又嚟試下畫圖啦。小敏嘅身高 ，OK， 我當係呢嚿嘢啦。佢而家話增加咗14%，咩意思啊？即係喺呢一嚿嘢入面，佢會再多咗呢度叫14%，係咪？咁人哋問緊佢今年嘅身高嘛，咁其實冇分別㗎。我哋都係總數去到乘以佢嘅所求頻率啊嘛。OK， 而我哋所揾嘅頻率乜嘢啊？就係呢嚿嘢咯。呢度成嚿都係佢今年嘅身高嚟㗎。我哋成嚿嘅身高就係阿一佢原本嘅嗰個嘅身高，去加翻佢增加咗嘅嗰14%。所以其實我哋可以有第二個寫法，就係寫成做140乘以1加14%。我哋係可以咁寫嘅，同學仔得唔得？基本上你咁理解啦。我哋所有分率嘅題目，關於增加或者減少，總之多咗少咗，比佢多比佢少嘅 ，OK， 總之係多或者少嘅題型啦。我哋都係做緊呢個叫1加1減概念嘅。喂，你多啲嘅咪1加咯，你少啲咪1減咯。咁點解係1先？因為個1就係代表住我哋本身呢個自己個140厘米啊嘛。OK， 係代表住嗰個數字噶嘛，咁所以咪就會自己去加翻多咗嘅分率，或者自己去減翻少咗嘅分率咯，得唔得？所以每逢多與少題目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咁樣去到處理，聽得明 ？OK， 好啦，第二樣嘢啦，解釋埋點解老師話唔俾用咧？因為有啲老師話啦，喂，同學仔呢個1字嘅時候，老師係冇俾你㗎，題目冇俾唔用得。咁但係其實我呢個又可圈可點嘅，點解？因為個1其實啱啱解咗啦，1係代表住乜嘢？同學仔自己啊嘛，咁即係話其實1就係代表住乜嘢啊？140咯，所以呢個並唔係一個全新我哋作出嚟數字啊嘛，呢個1係有意思啊嘛，咁所以你問我，其實數理上嚟講應該係啱嘅，得唔得？咁但係多一句啦，你考呈分唔好同老師拗氣啦，老師話得嘅你咪照寫咯，唔得嘅咁咪唔好寫咯。咁但係到最尾嘅時候，其實出年去6年班，你學緊咩百分率都係1加20%，1減30%，其實都係咁寫噶啦。OK， 咁所以如果你學老師唔阻止你嘅話咧，我個人嚟講比較 prefer 大家去學翻呢一招嘅寫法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啦，我知你啲長氣啦，咁呢條片長咗少少，我講多一條就完啦。第8條，女生比男生少幾多？喂，我想問啦 ，OK， 南方 Sir 啱啱你話比次要做咩1加減啊嘛？咁呢條咪做1加減啊？錯，因為今次比佢多幾多少幾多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知呢個比係問題嚟㗎。回歸翻1年班嘅時候，其實佢問緊啲乜嘢啊 ？Yes， 佢問緊你叫相差，同學仔得唔得？咁所以其實呢條係想你做一個叫分率嘅減法嚟㗎，得唔得？咁所以你自己錯翻出嚟啦。哦，原來咧20%11係男生，咁即係20%9女生。你揾相差嘅話，你就寫20%11減走女生嘅數量，揾到相差分率，你先再乘翻400，咁就做完啦。明唔明白 ？OK， 咁但係多一句啦，因為有老師就話啦，20%9冇俾你嘅，咁你自己寫翻靚仔啲啦。個20%9要寫1減20%11，呢個係女生 and 前面先用男生嘅分率去減佢，咁樣寫咧應該係最穩陣、最靚仔噶啦，得唔得？不過就多一個括弧咁解啫。OK， 係啦，你問我咧，考試時候穩陣啲，都寫翻上面啲格啦。始終今次呢個20%9人哋真係冇俾你嘅，咁你話我推斷到啊咪咁男女嘅咧，
咁你知啫。咁考試老師可能話佢唔知㗎嘛，你冇咁同拗㗎嘛，同學仔。OK， 好，明白？嗱，若果明白嘅話咧，咁今條片就係咁多啦。希望呢個份數份略嘅影片幫到大家，得唔得 ？OK， 嗱，基本上咧，雖然我哋話呢叫免費嘢啦，OK， 咁但係我全部係擺晒落去㗎啦。OK， 基本上呢真係全部功力滲晒俾大家㗎啦。OK， 希望條影片幫到大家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，冇問題嘅話咧，咁就今條片就咁多啦。咁啊，記住下面留言區我 comment section 擺一份筆記㗎啦，你自己 click 翻去 Facebook 嗰個留言，你自己打翻幾個字咧，就會有份筆記攞得到㗎啦，知唔知道？做完之後咧會對埋答案佢㗎啦，我會 upload 埋一份答案上去，知唔知道？好 OK 嘅話，咁就今堂咁多啦。有唔明嘅話，隨時 WhatsApp 揾我啦，好冇？好，我係你哋嘅學定先老師林峰 Sir，我哋下堂再見。拜拜。